我哋啱啱就喺領展中心城咧食完飯啦，咁跟住搭2個站啫，同一條線嚟嘅咋，就嚟到呢個華強路站啊。咁呢個華強路站咧，我之前都喺呢度介紹過世紀匯嘅一間星聚會唱 K 店啦。咁嗰個點擊率都唔差，嗰段片真係多謝大家先。呢個商場咧真係比我當初嚟星聚會拍片嗰陣時咧，即係改變咗好多，即係多咗好多茶飲店啊，同埋啲玩嘅地方啊，吸引咗好多。除咗唱 K 咧，呢度咧新開咗一間啊，咁呢間係叫換美攻略啦。咁上網見咧有幾層樓咁高嘅，其實我覺得呢個係叫做點樣講啊 ，mini 版嘅水療店啦，係咪啊？水療店又係有幾層嘅嘛，又有得打機啊，又有得食嘢咁樣。呢一間咧都一樣，呢間係多啲添。嗱，雖然冇咗水療啊，咁但係佢加咗好多元素落去，即係例如又有得唱 K 啦，又有得玩啲碰碰車啦、卡丁車啦，又有得打機啦，諸如此類啦，好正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咧我哋就 stay 喺度，因為而家落雨，咁啊最啱就入去玩呢啲咁嘅遊戲。咁不過咧價錢都唔係平嘅。咁我哋睇下個價錢啦。咁佢有3層樓咁多啊，3層樓咧都好似好多嘢玩嘅嘛，你哋見到嚇。咁跟住個價錢咧，閒日咧就268一個，假日咧就298啊。假日玩咧係貴啲嘅。咁不過好在假日咧都唔算話特別好多人，應該都仲可以即係有機玩唔使等嘅。咁咧俾完錢之後咧就會俾個手帶你。因為上網講咧，呢個手帶好緊要啊，因為係證明你咧係可以進出啊，你可以無限制進出啊，喺呢個全日制裏面。咁你好中意出去食一食嘢，出去買嘢飲咧都冇問題嘅。我哋俾完錢之後咧，就送嗰幾個代幣俾我哋啊。代幣有咩用啊？代幣應該係愛嚟夾公仔用嘅，我哋去前面。哦，咁樣。冇錯，冇錯。咁我哋 let's go。有10個啊，我哋呢度有10個。咁10個代幣咧，即係每人有5個送啦。咁睇下佢一部機幾多錢先？2幣1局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佢送5個俾我哋咧，咁咪真係突咗1個出嚟嘅咯，係咪？我哋玩咗2鋪，咁都要剩低嗰1個點玩咧？咁好彩我哋有2個人啊，咁2個人有10個咧，咁咪變咗齊頭咯，咁可以玩5鋪。咁大家睇下邊隻公仔靚？奶龍喎，奶龍好似冇得夾喎。嚇？冇㗎？下面呢啲全部核突怪嚟嘅。冇得夾奶龍啊！哇，好核突喎！呢公仔，搞唔掂喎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睇完成個 round 咧都係得呢部可以夾板嘅，試一試先，2幣1局。好 ，let's go。嗱，我就咁睇咧，係冇一隻係一定夾到嘅，因為全部都啲位咧擺得唔靚。係，我真係唔知夾邊隻好，有冇人話俾我聽邊隻好？唔係呢啲要錯㗎，好似你要諗緊要錯個夾，你試下要錯個夾，錯夾先係重點。係啦，冇錯。哇，跌埋喎，老友！你成對代幣跌晒喎。你話錯夾有用？係錯夾有用，但係你要小心啲錯。錯埋啲錢。你睇啲錢有冇跌到周圍都係先？4，有冇跌到周圍都係？我哋2、4、6、7，少嗰個嘅，就飛入去裏面。喺啲罅度係嘛？執翻啲罅度，我哋不如。喂，咁點算啊？同啲職員講啦。你同啲職員講，喂，搞唔掂啊！飛咗落裏面，你有一個跌咗落條罅度咁啦。唉，真係出事呢啲真係。我有一個大幣放到你下面。係給你一個。啊，謝謝你啊，謝謝你。我哋睇人哋幾好，係，即係唔需要去針灸你係咪講大話，一個半個直接俾你啦，唔好問咁多啦。喂，抵讚嘅真係。喂，但係我真係覺得，因為我試下夾呢個。好。呢一隻翻版龍鬚呢個係。我驚又喂，你真係喂，你唔好又跌喎。又錯落去㗎。你不如將個袋咪攞側邊啦，係啊。真係好難嘅。錯啊。差唔多啦。已經係差唔多。係咪差唔多嘅？當我試下，我都試下。試下。依家到 Thomas 啦。係咪咁樣下得㗎啦？冇錯，冇錯。哎，喐得，唉，睇住我啦。因為咧，我練開嘅，我玩慣㗎喺日本。又喺度講廢話。我玩得好熟啦已經。入邊嗰啲易啲嘅喎。係，我明。佢呢度咧係難啲。嗱，我翻嚟想夾點夾法咧？夾入邊嗰隻應該，你見唔見入邊擺晒櫥窗嗰隻啊？係啊。我哋諗緊夾嗰啲，我哋做人咧唔可以跟佢個玩法去諗㗎。撞入邊嗰啲我哋應該要。朱古力波都係好多廢話嘅夾之前。係，我講下笑啫。唔係，但我哋揀啲簡單啲，不過好似好難夾呢個啦，不如。你話夾入邊？唔係，好似有啲難。屌爭啲嘅，呢個你呢個其實要夾佢出嚟，係爭少少咋。如果你咁樣揈出嚟嘅時候咧，佢就啵一聲咁跌咗落去個罅度，就係咁樣啦。
我想試多次。我諗觀眾係想知其實唔係，其實咧我哋咧要醒啲，我哋玩呢啲咧你要揀一個係其實係容易夾嘅，你唔好揀個公仔得意嗰啲，真係搞唔掂。你揀嗰啲樣衰，你唔係有方法夾到嘅咩？唔係有方法，真係有方法，但你要夾一啲咧係個感覺係易夾，好似呢啲平晒嗰啲夾唔到你。呢隻咯，呢隻咪得咯。唔得㗎，呢個你好難反去㗎。唔得㗎，你幻想到佢點反到咧，佢頂挑住都唔得㗎。嗱，邊隻得咧？呢隻。呢隻可能我試一個，跟呢隻係喺個罅邊位度嘛？睇嗱，留意翻啦，佢都話有可能嘅咋。係冇錯，有可能。佢都俾定後路自己。係，我哋試咯，咩碟嘅？大家各位，嗱睇住啦，準備撩呢隻落去，重點係撩呢隻。我係天下無敵嘅。唔係真信我哋要諗計撩呢隻落去。嗱睇住咯喎。你諗唔諗到計啊？我唔知。好，嗱準備要戳㗎啦嚇。等陣戳過嚟，戳咁樣撩佢老尾。哇！哎呀，咦真係爭啲啊！你見到喐㗎？你唔見到喐啊？係有喐過啊！跟住咧，跟住嗱，你冇辦法，你而家爭少少，真係爭少少，你要試多次啦。我哋最後兩個弊喎。試埋呢個有機會得，嗱講堅有機會真係得。你見到佢識喐㗎啦嘛？都似地嘅，因為都已經挨邊啦。你見到係真係識喐㗎嘛？唔係講嗱，我哋個做法係點樣咧？你唔好真係夾去裏面，你夾喺側邊，你夾側邊呢隻。做法係最後你出必殺技啦，冇得。哇！咦？佢係夾到上嚟啊，但係唔係？其實我想夾呢隻嘅，因為夾一夾嗰隻都算啦，都好開心嘅玩嘅。但係點解要攞個開心咯？我覺得即係夾公仔兩個字開心，公仔唔重點，開心個過程先係。即係你淨係想觀眾睇你夾啫。冇錯，你睇到我夾你都好開心啦。我又想講一樣嘢，佢個夾咧就古古惑惑㗎啦。佢個夾咧好似表面上夾得實啲嘢咁，好似咁夾到，但係佢個布嘅陣係根本跌唔到落去。佢難聽啲講，想水你買多幾個代幣。最好嘅主持人，多謝。再一次恭喜。俾你甜頭都冇喎。冇㗎，咪有啲甜頭都唔俾你。佢個點咧就係識喐咯，喐已經係個甜頭嚟㗎啦。你最緊入咗幣之後喐唔到壞機，咁啊冇甜頭。而家佢就俾我假希望，你覺得呢個夾識喐喎，我永遠都有可能夾到。嗰個小朋友試下夾到。買嘅，我覺得佢係買嘅，真。我哋睇下小朋友。我睇下啲小朋友。這個好玩嘅。哇！哎呀，佢都係夾到喎。係。覺得難唔難夾啊？唔難夾啊？咁你有冇夾咗？呢個係你夾㗎？係啊係咩？你可唔可以成功夾一次俾我哋睇啊？我哋想學下嘢。睇住佢頭，係啊。你係咪做會再玩㗎？我想睇住你。呢啲係望住佢夾就得啦，望住，然後就撳夾。嗱，小朋友係好多成功嘅例子，我哋大人都要學佢，向佢哋學下嘢。哇！差一啲啊！第一次。係咯，再嚟個。勁喎！係咯，點解嘅？你又夾，佢又咁夾。係咯，點解嘅？可能佢見到小朋友就好夾。嚇，小朋友會易夾啲㗎？我懷疑係啊！真係，哇！好勁啊！哇，真係好勁！人哋真係得喎。係啊，小朋友係得嘅喎。佩服，好勁，係有啲料到嘅。係，佢夾到好多隻喎，真係成功係例子，真係有嘅。好勁喎！啲人咧係咁喺度講廢話咧，嗰啲就反而夾唔到。人哋實事求是啊，真係一嘢夾落去，兜嘢撳就夾到。即係睇佢嗰個區域係夾啲喎。係咪㗎？係真嘅，即係睇地區。黃色嗱，唔需要戳嘅，就咁兜嘢撳落去得㗎啦。哇！點解可以停住咁耐？我第一次見。係嘅，你一係你就跌落去㗎啦。勁喎喂！係咪入咗幾多錢之後就會易啲？懷疑係咯。哇！我哋要拜佢為師啊！我諗佢再夾落去咧，呢間鋪會執笠嘅，真係執笠。呢個咧，哇！佢好似咧，似乎係要夾到呢間嘢破產為止。佢夾咗。咁你而家有冇信心自己搶錢再夾？冇銀咪俾翻冇銀啊！我哋玩睇啲咯，可以開始就得啦。應該係見到小朋友可能要夾啲啩，會唔會咧？可能真。佢哋5換1啦。佢換咗大隻，真係可以換到犀利哦！真係換啲大隻，個袋都唔夠裝啦已經。真係好勁，你真係見。但係呢個拜人為師啦。
我終於知道個策略就係咧，佢夾嗰啲咧就好核突嘅，但係你換出嚟嗰啲咧就係靚嘢咯。係啊係啊有啲夾要你換5隻核突嘢先可以換到一隻正常嘢咯。有奶龍有蠟筆小新，呢啲先係正版咯。佢呢度係20蚊20個幣，即係平均個幾一隻幣，其實都唔平嘅喎，我想講。即係佢都送咗5蚊俾我哋嘅。啊，你買500蚊有700個。5嚿水喎，買幾廿隻公仔都得啦，係嘛？5嚿水，香港得咩好燒錢喎。香港好似難啲喎。唔係都得，應該買，因為睇到你兩箱公仔㗎嘛。頭先零點中心城市集咧，又見到啲 3D 打印嘅公仔啦。嚟到呢度又有咯，有見到咯。你睇下有啲金色喎有。嗰啲係片嚟。哇！呢隻都有大胃醬啊嘛，屙尿嗰個，寵物小精靈都有。只要喺個 3D software 入邊，你 design 嗰個嘢你都可以做出嚟，真係咁乜都做到出嚟。即係你想 design 林峰出嚟，做個林峰出嚟得。真。只要攞林峰嘅肖像權，用林峰成個標出嚟都得。你最中意個林峰，係標到出嚟。我哋正式入場啦，入場應該掃呢個曲啦係嘛？有呢個 QR code。